我哋係 Riffy。Hello Riffy，嗱香港嘅男孩子，不如咁啊，同大家介紹一下你哋多啲啊。我係 Riffy 嘅阿 K。我係 Riffy 嘅 Kevin。係啊 ，K 同 Kevin。OK，喂嗱，今日啦。見到你哋兩個年輕人啦，又嚟到呢一個嘅香港電腦通訊節2016啦，參與我哋呢一個嘅品牌嘅活動啦。我想問下，其實平時你哋兩個見你哋兩個好年青，亦都好有活力，我相信你哋都經常用呢一個數碼產品嘅。係。每日都應該離開唔到呢一個嘅步驟。由我哋可能瞓醒啦，翻公司練習啊，用到我哋嘅電腦啊，用我哋嘅 ear monitor 啊，跟住用所有嘅設備都係關於電子嘅產品。OK，喂，但係我想問下你哋用得最多嘅係乜嘢嘅？即係如果話呢一啲嘅數碼品牌方面啊，我自己用嘅最多就係我嘅電腦。電腦 OK，係啦。我都係用我嘅電腦啦，同埋電話兩個。喂，我想問平時咧嗱，因為你哋即係呢一個跳舞組合嚟㗎嘛，會唔會都係真係用電話拍低你哋練舞嗰啲片段翻去就係咁狂煲狂睇㗎咧？正是啊！因為我哋1年多之前就喺台灣嗰邊練習啦，即係訓練啦。咁我哋每日點樣可以同我哋嘅公司嘅人交流咧？就係一係就用電話嘅嗰個視像啦，一係就用我哋嘅電話佢錄低，然之後再 send 翻俾我哋香港嗰邊去睇去評核翻咁樣。哇！所以你話依家我哋嘅電子產品幾咁重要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冇咁快可以去到咧傳達到我哋嘅信息啦。嗱，當然頭先就同我哋分享咗咧，你哋用一啲電子數碼品牌產品嘅一啲經驗啦。但係咁當然啦，你哋一場嚟到嘅時候，亦都要表演俾我哋現場所有朋友睇㗎嘛。係，當然我哋帶咗我哋第一首新嘅歌叫做 What's。OK，咁啊呢個時候有請 Riffy。